香港嘅樓價係世界之最，但我就喺樓價只有1/3嘅中山呢住咗3年，點解仲未有衝動買樓呢？今日同你傾下我3個理由。我係 Coco， 呢一度係分享北上生活嘅頻道。第一個理由呢，就係我唔諗住喺一個地方呢長住啊。北上嘅城市入邊呢，其實有好多個啊。可能你會中意今年呢就去雲南2年啦，又或者下一年呢你又想去住呢一個重慶、成都，甚至乎可能係唔同嘅城市，唔係話要諗到咁長遠，同埋咁快將自己綁定喺一個城市。世界各地又好啦，中國嘅內地城市都好啦，我都想盡量去試住，咁你先可以有機會見到原來唔同地方嘅人民啦，嗰個文化，仲有生活模式，可以有點樣嘅多樣選擇。咁呢樣嘢對我嚟講係非常重要㗎。當然啦，你可以反駁我啦。哇，咁你俾咁多年租金出去，仲不如自己供啦，至少你最後都仲有自己一層樓啊嘛。咁你俾晒租金咪喺度純粹消費咁樣嘅？冇錯噶，我認為咁樣講法係冇錯嘅。呢個就係取捨咯，你唔可以乜嘢都要晒啊嘛。呢樣嘢亦都提醒咗我嘅現金流有幾咁重要，同埋我收入結構係要幾咁即係要左搭右搭，先令到佢穩固啲。25歲嘅時候已經認識咗噶啦，已經係我有呢個意識噶啦。可能你仲會繼續反駁我。人呢始終需要一個家嘅，如果你冇呢個家呢，咁你就會冇地方落腳噶啦。另外一樣嘢，我覺得就係真係取捨之後呢個缺點呢，就係你成日可能會搬屋啦，或者你嘅業主呢，佢要賣樓啦，咁你有機會呢，都會因為佢嘅決定呢而影響咗你嗰個生活啊。譬如話突然間話賣樓，咁你就要搬屋企啦，揾新嘅地方租啦。如果你後生咧冇問題嘅，但係如果你年紀再大啲嘅話咧，咁就會有少少即係辛苦啊。我點解成日話呢個現金流咁重要咧？就係當你如果想搬去第二個地方嘅時候，自己想輕鬆啲啦，咁就要俾錢人哋做噶啦。所以現金流係決定你當前呢一刻嗰個生活狀態同埋生活質量噶。你話唔可以完全冇呢種麻煩呢？我覺得唔可能嘅，所以我覺得買樓買唔買，或者我呢個理由都係一個取捨嘅問題。我如果養老嘅話，去到我50歲之後，我有機會揀嘅就可能係翻香港買嘅。第二個理由呢，就我覺得而家啲樓呢仲係好貴嘅。如果你係純粹話當佢一個消費品嘅角度啦，甚至乎係只係用嚟自住啊，即係好似我咁嘅諗法嘅話呢，你都會覺得佢貴㗎。內地啲樓咪唔貴咯，咁樣中山有啲可能100萬都買到套咁樣啦，都貴㗎。第時你想甩手嘅時候，你睇下二手市場呢啲嘢都唔係秘密嚟嘅。實有人話啦，咁大個人用100萬買層樓都話貴啊，講嚟講去都係窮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做 IQ 題，而家有100萬嘅現金同埋價值100萬嘅中山樓，你會揀邊個呢？留言話俾我知。所以你一定係當佢一個消費品同埋自住嘅目的去揀去買佢嘅。嗱，大家喺買香港樓同埋喺內地樓嘅時候呢，嗰個比較千祈唔好單純係由價錢上面出發啊，因為好容易中伏㗎。你諗下香港啲地呢，我哋成日講嗰4個字係咩話？地少人多，即係個地呢就得咁大噶啦，咁人呢就越嚟越多。第二個啦，就係內地4個字。地大物博，地方好大，有好多面積，有好多空間，所以你係唔使擔心喺內地揾唔到樓俾你買㗎，幾時都有得買㗎。所以買唔買完全係關乎於我覺得佢值得幾多，佢實用價值係有幾多。除非我好多錢啫，咁如果我唔係咁輕鬆嘅狀態之下去買嘅話呢，咁我都覺得佢仲係貴嘅。上一代嘅樓呢，佢代表住資產啦，可以增值嘅一個投資品。但係去到我哋而家呢個年代，尤其喺北上呢咁多城市嘅樓入邊，你都會發現到一件事，就係供過於求，係去到咩價位先覺得啊佢就符合呢個實用價值啦。呢樣嘢都係主觀嘅，即係我有錢嘅咁啊，即係哇咁平買咗2套。第3個觀點啊，我諗大家絕對諗唔到，我咁後生就諗到呢樣嘢，其實係同下一代嘅教育有關嘅。嗱，好似我喺香港大啦，咁我就會有陣時當香港嘅好多規則啦，都會固定咗我自己嘅諗法。啲人係咁講嘅喎，係咁樣教我嘅喎，即係好多嘢就固化咗。擔心嘅就係我嘅下一代都會係咁，佢冇一個叫做發散性嘅思維，佢唔可以諗多啲嘅可能性。所以喺我自己而家仲可以去探索世界嘅時候，我想盡
量去做呢個角色。哇！呢個世界各地咧，原來大家有唔同嘅生活方式嘅，解決問題嘅辦法都唔會得一個嘅。到我真正去成家立室生小朋友嘅時候，我先可以俾佢有一個更開闊啲嘅思維。即係世界或者係呢個人生嘅抉擇都唔會得 A 同 B， 仲有 C、D、E、F。咁你一定係自己作為一個父母試過 E、D、F， 再可以同你嘅小朋友講，呢個世界有 E、D、F 噶，原來個版本係咁樣噶，你先拎到嗰張卷俾佢睇啊嘛。會想做一個負責任啲嘅父母啦，去試咗俾佢睇先，然後我先可以慢慢去引導佢，或者係去俾佢試更加唔同嘅嘢。我都好想咧分享一種心情俾大家，就係以前咧，我可能睇香港嘅好多樓，我會好羨慕噶，我會哇住到私樓，哇住到豪宅，哇即係等等見到呢啲樓咧，我會覺得非常羨慕，但係同時亦都感受到一種好重嘅壓力喺我身上，就係如果我唔揾多啲錢，我住唔到呢啲樓，我揾唔到好多錢，我就點。而家有陣時我去深圳呢一啲比較繁華啲嘅地段啦，即係前海啊，或者係一啲即係好多高樓大廈林立嘅一啲地方咧，我都會諗緊，我哋以後仲會唔會一定要綁定喺邊啲地區生活呢？邊啲核心嘅地帶嘅樓依然係嗰個樓價可以好堅挺呢？大家一定要住喺嗰度，唔住喺嗰度咧就會損失啲乜嘢？我都會諗呢個問題。就例如做嘢啦，咁做嘢嘅關係咧係絕對係好大機會綁定咗你喺邊個城市生活。譬如話你喺香港做嘢，你好大機會都會係揀翻喺香港度住啦，或者係香港買樓。但係如果未來我哋嗰個工作模式改變咗咧，好多人已經係唔需要去親身去到某個地方度做嘢咧，大部分嘅工作係透過電腦或者係線上嘅進行，甚至乎透過機械人去完成咧，你都估唔到未來嗰個世界係點樣嘅。所以而家你可以做嘅就係不斷儲嗰個現金流，同埋豐富你嗰個收入結構。即係你唔係靠住一個單一嘅收入，而係有多重嘅收入，嗰個結構到你抗風險嘅能力再高啲咁解。冇100%可以完全安全嘅。所以以上呢，就係點解我不想住第3年啊，咁平嘅物價你都唔買樓嘅原因咯。咁你問我以後會唔會喺香港買樓？你就揾個地方咧要落腳噶啦。咁作為香港人就自然會翻香港啦，冇其他地方選擇。香港亦都係我暫時去過咁多地方入邊，我認為生活上最好嘅一個城市。香港當然有佢嘅缺點啦，但係都有佢嘅優點嘅。從來我哋都係取捨問題、個人選擇問題，冇一個決定係可以證明佢係聰明定係蠢。即係唔係話你買咗樓就係傻瓜，你唔買樓你都係傻瓜。唔係咁樣嘅，冇一樣嘢必定嘅。而我哋普通人可以做嘅，從來都係不斷就住嗰個情況去調整自己嘅生活狀態，係冇咁多嘢可以提早做決定㗎，即係未雨綢繆都籌唔到咁多嘅。講咗咁多咧，我嘅觀點咧都係大家北上住咧，盡量以輕資產嘅方式咧開展，會穩健好多嘅。如果你想知道更加多有關北上租樓嘅資訊咧，記得留言話俾我知，我會睇翻個留言情況啦。下集可能帶大家去睇下啲新嘅租盤啦，揾下啲月租2-3千蚊左右嘅單位。下次見。